好啦，2021年 MC 第一條啦。咁咧，佢呢條咧就有5隻 solid substance 啦。咁啊，equal mass 嘅。咁啊，佢哋咧就有俾人熱緊啦，俾人 heat 緊啦。咁一個2 P，一個 P 嘅。咁咧，即係個 power 唔同啦。咁就 show 咗張 temperature 對時間嘅圖啦。咁我哋要諗到邊條式咧 ？E 等於 PT，E 等於 MC delta T，E 等於 MLV MLF 啦 fusion。咁啊，佢就問你 latent heat 係啊，問 latent heat 嘅。咁所以中間嗰條式咧就可以唔使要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就知道 PT 等於 MLF 啦。咁咧，佢就問我哋個 ratio 嘅。咁我哋即係要 set 兩條式出嚟啦。咁首先 X 嗰個咧，因為 X 嗰隻係寫用2 P 嘅，所以2 P 咁啊數埋時間啦，3格嚟嘅3T 就會等於你個 MLF 咁啊 X 嗰隻嚟嘅。我哋 mark 翻好啲數字。喂，咁 Y 嗰隻咧就係 P 咁啊時間咧就1、2、3、4格嚟嘅，咁啊4T 啊就等於 MLFY。咁啊好啦，咁兩條式揾 ratio 啊嘛，咁兩條式一相除，咁啊 LFX 除 LFY， 咁就 M 除 M 啦。不過佢講咗 equal mass 啊嘛，所以其實可以唔使理嘅，就等於6PT over 4PT。咁好啦，上下約揀 PT，M 都約走埋，咁所以咧 LFX 同 LFY 嗰隻咧就應該係6 over 4啦，6 over 4即係3 over 2啦，3 over 2即係3比2，答案就係 A 啦。